就我叫 Helen 啦，咁我就係大尾牛扒嘅負責人，咁我就係第3代嚟嘅。咁我屋企人就大概1970年代開始做飲食業嘅。咁阿爺阿嫲一開始就由涼茶鋪開始做起啦，咁佢哋就即係做咗一段時間生意開始有起色嘅時候咧，佢哋就申請熟食牌，咁就開咗餐廳，咁就有當時喺旺角西洋菜南街嘅大興餐廳，咁所以依家你睇翻個招牌啊，都會見到喺個下邊嗰度有寫翻大興餐廳，因為呢個係我哋本身個名嚟嘅。因為當時個業主要收翻間鋪啦，喺旺角嘅時候，咁於是咧我哋就開咗第2間，就係依家太子嘅大尾牛扒。太子呢一間到依家開到都有19年左右啦。大尾牛扒呢個名就有少少搞笑嘅，我覺得成件事咁就本身係大興餐廳啦。咁我到我爸爸接手嘅時候就係大概係1987年左右嘅。當時點解改大尾牛扒呢？第一樣嘢就係因為當時坊間都有唔少即係做鐵板牛扒嘅餐廳嘅，咁啊有啲即係跑王之王啊、金鳳啊或者金馬啊，總之好多啲聽落好似好響亮、好好聽嘅名啦。咁我爸就覺得即係佢就比較有少少串，亦都可以叫做有少少換味嘅方式，改咗另外一個名就係大尾。咁佢就覺得即係如果我哋係叫做排大尾嘅，然後你哋啲質素啲即係意思係啲食物質素仲差過我哋嘅話咧，咁你仲差過一個叫做大尾嘅餐廳啦。咁就都幾搞笑嘅。咁我就覺得佢係即係純粹，我覺得佢係對個質素有自信，佢係好對呢樣嘢係好堅持嘅。依家見到嗰個出邊嗰個霓虹燈嗰個招牌咧，同埋依家嗰個招牌其實係一個當年揾草書師傅寫嘅一個大尾牛扒啦。咁啊，當時啱啱轉咗呢個招牌嘅時候，就都引起咗唔少輿論嘅。我覺得都幾得意，因為好多人都可能未必睇得明草書，咁就寫得算好清楚啦。咁大尾就即係我哋就知大尾係大尾啦。咁但係啲唔識嘅人就會睇到可能係篤尾啊，或者茅屋啊。咁啊有好多人喺嗰啲以前嗰啲 forum 度討論到底係即係篤尾啊定係大尾啊。咁就好似大家都有啲即係有啲爭論咁樣咯，就引起咗話題咁樣樣咯。我自己就10幾歲咧，就去咗英國度讀書嘅，去到2019年先翻嚟香港嘅。大學就係讀心理學嘅，亦都後尾有讀埋攝影。咁就有一段時間就 full time 係做攝影師嘅 ，which 所以你見到我哋而家鋪頭嗰個 Instagram 都係我去 run 嘅。咁你就見到啲相好似有少少類似懷舊啊，有少少類似王家衛嗰種氣氛，就係即係因為我本身係做攝影師嘅。That's it. Have you ever seen that? Just the Prontos. It's a very Canto-style dish. I think there's a few different types of seafood. There's like prawns, there's fish. Like most people go for the lunch set first thing because it's like better value. So it's like cheaper, and then the a la carte dishes are slightly more expensive. 咁其實我哋每一朝咧都有師傅係朝頭早可能8點幾9點翻到嚟咧，就去處理啲來貨嘅牛扒嘅。咁佢哋就會即係每一塊肉去切啦，咁就會將啲肥肉啊或者啲唔好嘅地方就切走去，咁啊 prepare for 嗰日嘅即係午餐同埋晚餐。咁同埋我哋啲扒每一塊都係新鮮即叫即煮嘅，所以佢哋朝頭早會做好呢啲準備功夫，咁啊去到晏晝嘅時候就會出得好快咁樣樣咯。即係煎牛扒都係天天一輪嘅咯。我哋知道都係我都係有 order 點嘅，就好少話整定喺度。今日嘅師傅亦
擺得㗎嘛，一擺佢就會佢乾晒同埋佢叫咩？一日咁樣400塊就小酒雞多數都。跟住有啲摩打，即係你雜扒咁，你個摩打有3塊，30個雜扒都有38塊。鐵板牛扒第二個最大嘅 element 就係嗰個汁啦，which 我哋最出名嘅就係嗰個黑椒汁啦，即係好多客你食嘅時候都想要多汁咁樣樣嘅。通常大部分人都係揀黑椒汁或者蒜蓉汁㗎啦，當然亦都會有時有啲人揀即係譬如鴛鴦汁啊或者燒汁啊、洋葱汁都有嘅，咁但係最出名嘅基本上就係黑椒汁比較多嘅。呢個就係黑椒汁咯，我哋又有青椒、洋葱、西芹啊，我哋就攞啲油炒咗佢、爆咗佢，咁啊有兜黑椒膽喺度，我哋叫，咁啊就攞嚟開黑椒汁嘅，咁啊朝翻嚟都日日都賣3-4桶嘅。咁呢桶咧？呢桶係咩？呢桶就係蒜蓉汁咯。即係呢個都係好爆炸㗎啦，蒜蓉汁就我哋舊式好多都係個燒汁底咯，咁啊就咁爆啲生熟蒜落去啊，撈埋佢咁啊就係蒜蓉汁啦。呢個就係黃汁，我哋叫法，我哋就係有茄汁、茄膏啊、番茄、洋葱、甘筍、西芹啊，有啲料頭拌下。咁就有啲菜味嘅，呢個就係茄汁咯，係啊。嗱，呢個都係呢個都係蒜蓉汁。呢個咧？呢個幾塊嘅白汁咯，都冇晒啦，今日冇生意賣晒。除咗牛扒之外，其實最多人食嘅或者我自己覺得私心比較推薦啲嘅就係嗰個咖喱啦。嗰個咖喱膽咧，其實係佢哋自己做嘅，咁啊其實係都流傳咗好耐㗎啦。由我三叔仲係做主廚嘅時候，去到我大伯即係主理廚房嘅時候，佢哋已經係即係佢哋着手去整嗰個咖喱，所以其實嗰個 recipe 已經係流傳咗好耐嘅。咁我自己就好中意食個咖喱嘅，即係同出邊食都幾唔同嘅。我覺得如果有機會即係啲客嚟都可以去試下咁樣樣嘅。自己爆啲料頭打嘅呢啲就係舊式嗰啲咖喱膽嘅做法啦。最近呢一年，大家都即係好興北上消費呢件事啦，就係因為咁，所以更加要堅持留翻啲本地有嘅嘢，因為呢個鐵板都係其中一個香港嘅即係一個文化嚟嘅，因為你大家其實聚埋一齊，你都係最多都係飲飲食食，咁呢一個都係其中一個流傳咗好耐嘅一個美食，咁我都覺得呢樣嘢係需要繼續 keep 住，然後去 educate 俾下一代。即係今日都有2台熟客係，即係一台就係個爸爸帶住2個小朋友嚟食，佢哋新年嘅時候都有嚟食，跟住咁啱我嗰日又影相，佢哋又認得我咁樣。然後另外一台客就係話佢以前由舊鋪開始食起嘅，然後就今日去帶埋個契仔一齊嚟食，咁我覺得又可以。即係留住呢啲咁嘅地方，可以保留多啲大家一代接一代，因為好多都係即係甚至我爸都同佢講話，當時可能有好多我哋附近拔萃啊或者潮州公學嗰啲學生，佢哋大個咗都會帶自己啲小朋友啊，然後甚至當年讀潮州嗰啲學生，即係佢成日都好 proud 話佢哋當時係有寫啲紀念卡俾佢嘅畢業嘅時候，咁就我覺得係一個即係叫做聚集回憶嘅一個地方，所以更加值得去延伸落去咁樣樣嘅。2個豉眼飯，油炸塊豬扒。格仔好喎，空格仔唔使啩，變咗好似日本而家重執版嚟嘅大佬。
好啦，今次咧就多謝阿希咧咁俾我過嚟拍攝呢個鐵板牛扒啦。咁大家如果中意呢條片啦，記得要點翻個 like 俾我。想食鐵板扒啦，就可以過嚟低美牛扒啦。好啦，拜拜啦。拜拜。